你等一等，呢位朋友你影唔緊要，佢不停咁閃啊，你明唔明啊？你自己唔知嘅咧，你同咗你又閃啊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影唔好閃得唔得？嚇，或者離遠閃啲啊？好啊，有少少吃力啊，我咁樣好嘛？即係不停有人喂咁樣好嘛？講到邊咧？啊，資質低，水平喂，水平低唔係資質低啊，大佬啊！你做教書啊弊啊，真係啊！嗰期冇讀書啊，你資質低啊，到嚟百度啦你！水平低啊！佢仲同我講，佢話我平日啊簽開嗰啲人，我可以溝頂級嘅 model 啊，而家簽你我只能夠溝 animal。Any 模特兒 ，Animal，OK， 哇！咁我嬲得好勁啦，咁啊 cut 佢線啦，係嘛？我點解好嬲啊？各位你知唔知？係嬲自己啊！我憑咩嘢想發達啫？我諗清楚。喂，呢個老千佢都勤力過我，真係喎！人哋真係諗咗條絕世好橋出嚟喎，不過佢係冇實行咁解嘅啫噃，嚇！起碼佢喺集資方面，人哋又真係做足計劃嘅喎。我呢世人都未試過集資。阿士哥，端午節買金多寶，我集過資。但係個計劃唔係我諗噶嘛，係屈原幫我諗噶嘛。同埋人哋即係出去揾投資者，真係做足公關嘅。佢同我講啲嘢，我自問我真係對人哋係講唔出口嘅。佢同我講：阿子華，你前半生4個字，大材小用啊！你試下對隔離嗰個講一次啊，唔容易講啊！你試下對隔離嗰個講一次啊，大材小用啊！你前半生，因為你得前半生啫嘛。佢又講：唉，阿子華你自卑啊，因為你要求高啊嘛，你好過90% 嘅人，你都覺得自己唔合格。哇，幾好聽呢啲説話！跟住呢句你講得出，我真係即場回水俾你。OK， 似話靚仔嚟噶，不過冇人睇得到咋。紅衫呢個，你對你隔離呢個識唔識嘅？你對佢講一次，我即刻回水俾你498。你講唔出口？咦，你着住條短褲嚟喎，唔怪之講唔出口啦。着住條單車褲嚟坐第一行。我會集中唔到精神㗎，你知唔知啊？真係人哋做足公關啊，各位！而佢最令我震懾一句説話係乜嘢咧？就係佢繼續講下，我臨給佢線之前咧，我就同佢講：你出得嚟行，遲早要還。跟住佢就話：活在當下啦。